大家知道啦，佢四大種姓冇巴閉噶嘛，嗰啲印度種姓文化，婆羅門、剎帝利、吠舍、首陀羅四個階級。頭一二個階級嘅剎帝利同埋婆羅門咧，整個印度咧好少人嘅，特別嗰個婆羅門咧，佢嘅地位仲犀利過皇帝咁滯㗎，嗰啲祭司嘅種姓，佢權力咧係好厲害，佢犯咗法咧係唔受制衡嘅喎。佢打死嗰啲賤民㗎嘛，試過。總之佢犯法咧係唔使受制衡嘅好多嘢。據我所知，而家現代印度政府有70%人咧都有呢個婆羅門同埋呢個剎帝利嘅種姓身份喎，但都係屬於有種姓嘅，就係階級嘅人。但最大鑊係邊啲咧？不得接觸嘅人，嗰啲係賤民。你行街啊，個影啊，碰唔到人都俾人打。所以佢哋出街咧就要揸個牌，我係賤人、賤民。即係咪大佬唔係我有心碰你，啲咁樣碰埋嚟啦？咁即係咁樣。好啦，如果我同阿台長企喺印度，我哋企喺度個太陽落嚟咪有個影嘅，有一個賤人行過踩到我哋個影咧，都要斬佢對腳喎。哎呀，係啊，好大鑊㗎！譬如你香港人啊，你做生意嘅去到咧，喺佢哋嘅觀念上同你定級咧，你屬於剎帝利㗎啦。咁啊，到而家咧仲係喺個人嘅心目中咧根深蒂固存在嘅，冇人反抗到嘅喎，個權力大到，所有啲財富咧集中晒喺你上層呢啲人手上，又係窮奢極侈嘅。所以我哋大家今日咧又基於呢個咁嘅話題咧，一陣小姐同我擺翻嗰個 PK 外傳啦，睇過可以翻睇啦，未睇過嘅自己可以睇，同埋咧介紹俾朋友睇，小朋友睇，對佢未來嘅人生路上咧係有好大嘅幫助。咁啊特別有宗教信仰嘅人咧又要睇，因為人咧係懶惰嘅，唔係幾中意即係追求知識嘅，佢哋求其跟住食飯、着衫、娶老婆、生仔、揾份高尚職業咁啊乜都唔理㗎啦。佢特別你喺追緊靚女嗰陣時，更加咩忘記晒，父母講嘅唔聽，咩都唔聽係嘛？啊，就好迷茫嘅人生。博士，如果頭先你講個種姓咧，釋迦牟尼喺嗰陣時候講眾生平等係一個好大嘅勇氣嚟㗎。佢就係因為佢佛教推廣唔到咧，就後期涉及咧影響咗嗰啲貴族嘅人嗰個利益啊嘛，所以變咗傳播唔開啊嘛。咁啊變咗在由雙羯羅咧就一路重整呢個婆羅門教，咁啊變咗而家嘅新印度教咯。佛祖咧係最歷史悠久嘅打破呢個社會平等嘅正式社會主義，但佢分別咧就話佛祖咧係革自己命啊嘛，佢自己做王子都唔做啦，咁你夾拗咩咧？呢個係好大智慧，縮細因緣先有呢種力俾你放棄呢。我哋而家冇做王子都唔想出家，嗰啲係好叻嘅人嚟嘅，因為如果你要守嗰個清規戒律咧，更加難噶嘛。所以嗰時個老師同我講啊，羅睺羅博士，佢話追求佛學好艱難嘅事喎，信就容易，係真係成就啊，真係深入啊，你真係睇得好通透先至抌得低嘅。因為世間太多人有嘛。我記得泰國有個富商好厲害，佢係放咗幾十億港紙啊，捐咗俾社會佢出家㗎。後尾佢有啲成就嘅呢個泰國和尚，唔容易㗎。即係話你抌低錢都容易，你抌低個權力嗰個地位身份啊，更加不容易，更加不容易。講就易啦，講就過坐到易啦。譬如你坐喺度講民主啊，更加易啦。叫你真係立架撐上場搞民主啊，咁啊兩件事嚟啊，大佬係咪啊？哦，仲要你攞權之後，你都係即係能夠保持翻你自己個更加難，更加難，係咪啊？好似南非個曼德拉都 OK 嘅。哦，唔係。後尾有冇變質啊？咁都有啲變嘅，咁有啲變嘅。我哋始終都係凡人嚟嘅。係，始終凡人嚟噶嘛，即係唔係佢主觀上想變，而係個客觀形勢你唔變唔得啊嘛。